今晚食咩餸？咁就要俾錢啦！你出夠有錢找。我哋嚟夜晚黑飯後甜品，黑刺榴蓮雪糕，食下咯。幫手搣開佢。糕咁樣，咁樣啊，試下。好香牛丸味啊，超正啊，係級底買嘅咋。加埋租咪執翻幾百蚊，唔容易啊！你不過都你做嘅，成日都做嘅咁就最衰特朗普喎。